條裙咧，我覺得大家一定要買，佢要加埋呢條巾，佢單着呢條裙嘅時候咧係好 girly 嘅，但係咧佢加翻呢條巾之後咧，佢就即刻有一種 design feel 咯，同埋佢係輕薄質料嚟嘅，你又可以咁樣遮下頸，咪勁靚咯，佢成個 feel 好啱而家嘅少少微春天嘅天氣，咁樣綁喺後面勁好睇。跟住咧我自己唔想太 girly 啦，我就喺下面襯咗條褲啊，咁樣成 set 着咧有型得嚟有斯文嘅 feel，好靚好好睇。大家可以參考成 set Happy Price 購買。咁佢另外仲有黑色嘅，但係白色都唔錯。咁佢呢個咁樣低胸嘅設計可以着翻我哋啲 bra top 啦，成件事好靚。